仆街仔啊！我啊，係啊，話你啊！唔該。我上次叫咗你唔喺呢個球場度打波㗎。呢個唔係球場啊，呢個觀音廟嚟啫嘛。嗱，我唔理咁多，你跟我咧，你邊度都可以打波；唔跟我咧，翻屋企打飛機。你同我飛機啊，唔該啊。聽日同我攞3600嚟呢度，我收你做靚。嗱，我見你咁青靚白淨，啱做鬼爺仔啊，收少你2000，千六。跟我朗拿度冇衰㗎，嗱，一口價360，點啊？我唔入黑社會嘅，你唔入黑社會啊，遲早俾人打死咋！我應承咗我媽唔入黑社會啊。你懵㗎你嚇？應承你阿媽，你唔知你行點溝女啊？你睇，你睇條女，你問，任你揀波喎，你揀邊個？我要揀佢啦。你食屎！得啦，係嘛？咪行住啊！串我？好啊，就當我串你啦。咁你打咗啦 ，OK？咁我走得啦。冇嘢，你而家教壞我條女啊，有排同你計啊！呢個球場係邊個唔識我朗拿度啊？咁你想點計啊？學人玩刀，嗌我跳面前玩刀嘛？一鐵哥，乜咁得閒啊？有好多女咩？拉晒嘢翻嚟，你都扮咩啫？扮鯊魚蝦蟹咁，擺超室啦！我走。係有咩事？話聲我一條。我唔會嘅。你好打得啊？唔係啊，我媽教我唔好靠黑社會勢力。你媽信耶穌嘅？佢死咗啦。迪迪，哥哥走啦。你叫咩名啊？我叫阿晶。我老豆以前做差人嘅，我今年都會考差人。咁就冇計傾啦。算啦，人各有志。喂，好多謝你成日照顧我仔啊！唔使啊，迪迪好乖嘅。拜拜。條靚仔啊，成世冇發達添。唔係個個都想發達㗎。你哋係咪想踢波啊？係啊，大聲啲。係啊，我哋而家去諗啊。好啊。OK。
喂，你唔驚老馬咩？除咗性無能之外，我冇嘢驚。咁不如我跟你走啊！喂，小姐，你連我姓咩都未知，你就跟我？知啊，你叫一條咯。你知唔知我點解叫一條啊？唔知喎。我好中意賭錢。咁每間賭之前咧，我就要放一條喺個袋度。咁就算輸晒啦，都有錢翻屋企。好習慣啊！我咁爛賭，你唔驚？切，男人咩都係賭噶啦。嗱，股票係賭，炒樓係賭，娶老婆都係賭㗎。我要輸起上嚟啊，乜都輸晒啦。你幾有腦？我波細嘛。係咩？你去跟我，不過等我試真啲先。咩？喂，邊個？去屙尿啊，唔係咁多管係嘛？一條你咬我老婆你！老馬，唔關我事㗎，佢強姦我㗎。老馬，你知唔知啊？我有啲人。華哥，有錢買翻個，唔掂講到掂啊！好聲行，我會打同齋俾你。做咩？你驚啊？人都死咗啦，講句好説話啊！一條啊！我以後點算啊？你想點？我想點？你先係我中意嗰個男人。我以後跟你啊，好唔好啊？你唔跟我，可以去邊？我識煮飯啦，洗衫啦，我乜都肯做噶。傻，跟住我唔使煮飯洗衫，你會好開心。我咁大個女未試過咁開心嘅。我都話會令你好開心㗎。
睇下。點啊？不如我哋買對戒指啊！你一隻，我一隻。我唔戴戒指。買啦！一隻我嚟箍住你，一隻箍住我嘅。想箍住我？你都要戴㗎，唔收埋手啊！搞咩啊你？我練就啦，等你冇得去滾啦。你唔好講埋呢咁嘅嘢啊！如果唔係我唔戴㗎。哎呀，返屋企先啦。男人可以行錯路、講錯嘢、打錯人，就千祈唔好搏錯女，搏咗黑咗自己㗎，有排衰啊！即係你今日搏錯女啦，輸到瞓街。到你叔，到你。阿玲啊，華哥、品叔、阿國。華哥、品叔、哥哥、道理叔，過嚟，叫森哥，森哥，坐。叫阿叔，你唔玩嘅森哥？一條，又換話。唔換㗎啦，呢條女啊個人細嘅。一條咁靚嘅女朋友帶出嚟，因住俾人搶咗喎。邊有人搶啫？除非阿叔你嘅啫。哎，你買一買，我去揸揸水。喂，打佢啫，唔好意思。乜你識嘅咩？我喺廣州睇人玩過。過嚟試下，我教你啊！好啊。坐啊！啤酒啊，係咪？你嚟揸水。點解老馬老婆會喺度啊？咩老婆啫？朋友啫嘛。阿玲而家同我一齊噶。我同你講，我哋出嚟行勾人老婆唔掂。心啊，都話唔係咯。有冇同老馬傾過？傾咩啫？阿玲話老馬唔知做乜嘢捉咗草，咁我同佢傾下傾下啱嘴型啦，佢咪跟我咯。搞咩？咩啫？阿心，我哋話認真嘅。我話俾你聽，我當你係親細佬咁，我唔想你衰喺個女人手上。我知，但係你放心喎，阿玲係好女仔嚟㗎。我去揸水。唔好意思，又炒添。誒，一條啊！呢條女好邪啊！一幫我睇牌，連炒我哋3鋪。係咩？一條叫條女扯啦，扯住晒。一條啊，原來好玩嘅。好玩就幫我打多幾鋪。可唔可以一條？咪繼續玩咯。唔好意思啊。正邪細咁都得嘅。唉，本來輸100幾萬，而家到贏200幾，咁咪好咯。哇，原來賭咁大㗎？3000蚊隻嘅。唔使驚，你旺我啊嘛！嗱，呢個10萬 lucky money。多謝叔。多謝道理叔。唔使多謝。頭先你阿媽 call 我揾你，係咩？今日冇帶過記。佢叫你聽日翻食叫味飲湯。哦。今日冇嘢做。
冇啊。翻去見我媽。哦，好啊。乜你阿媽仲住埋喺咁嘅地方嘅？做慣黑言懶做官啊嘛，喺度住咗20幾30年，搬嚟第二度啊，咪冇晒街坊朋友咯。咦？新鞋啊！唔中意咪自己行先咯。咩啫？我揸去叫啫嘛，唔得。好睇啊！仔仔，爹哋，僆仔㗎？做咗警察未啊？今年入學堂，第時啊，最緊要有偈傾啊，唔好唔聲啊，的我坐花廳啊！我一定會啊！邊個嚟嘅？森哥契仔啊！佢成日陪我仔玩㗎。